昌，呢架車你都執咗10年啦，執好佢賣咗佢，攞翻啲錢算啦。師傅，我想攞佢去跑啊！跑？跑邊度啊你？師傅，我出發啦。Bro， 你知唔知今晚個彩池幾錢啊？50萬啊，入場費都要5000。呢架咁嘅垃圾車賣埋都唔夠俾入場費啦。細佬，賽車係要錢嘅運動嚟㗎，唔係你哋呢啲咁嘅人玩嘅嘢嚟㗎。夠唔夠膽跑一仗啊？而家我贏，你哋全車隊以後唔好再嚟呢度。好啊，不過細佬，如果你輸咗，我要你隻左腳。睇你跑得去邊？我條命係一早預咗冇，睇下邊個癲啲啦！邊個驚呢個彎曳，邊個就會輸。傻仔，你隻左腳我要硬啊！我贏咗。呢一場比賽冇人知道邊個贏，但從此之後，人人都知道邊個叫林志昌，亦都冇人再見過佢尾燈。